係，我覺得一定有啦。同埋我最希望就係，既然都去到呢個階段，最尾一晚啦，即係最尾一次企喺呢個舞台上面，希望佢哋係盡興、開心、enjoy 就已經好足夠。即係成績對我哋嚟講已經唔係個重點啦。重點就係佢哋唔好留任何嘅遺憾，就係要玩得開心，係啦。有冇同佢哋事前即係 briefing 下，等佢哋放鬆啲咁咯？我其實由比賽嘅 day one 到而家呢半年嘅時間，一路都係好 chill 嘅。係啊，咁當然啦，即係應該訓話嘅時候都會訓話嘅。咁但係其實我90成時間都係抱住一個最緊要係要樂在其中咯。因為我覺得呢個咁長途嘅一個比賽，千祈唔好長期處於一個好繃緊嘅狀態。係，最緊要就係學習吸收，要玩得開心。總要開心咯，係，即係我個宗旨都係一定要開心。你訓話過啲咩啊？訓話過啊，譬如話有時會覺得佢哋有啲心散啦。有時未夠專注啦，或者係講過嘅嘢有時未必太過上心啦，可能要講4-5次佢哋先開始記得咁樣，係啦呢啲咯。但係咪好激心啊？會嘅，激心啊！激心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亦都代表真係投入咯。咁我都好希望係盡我嘅能力去幫助到佢哋咯。唔係好似你投入啫喎，唔係佢都投入嘅，只不過係因為始終佢哋好多時點講呢？因為一個咁長途嘅比賽。的確有時可能本身佢哋又會兼顧佢哋生活上嘅嘢，或者學業上嘅嘢、工作上嘅嘢，係會分咗心嘅。咁所以我就成日都要好似要拉翻佢哋過嚟咁樣。有冇嚇窒咗你？下次唔敢再做導師啊？咁我冇喎，其實我自己係 enjoy 嘅。我自己一開頭其實係擔心嘅，擔心自己唔知升唔升任到嘅，始終未試過做呢個角色。咁但係好啦，經過咗半年嘅時間，發覺原來其實我同佢哋啲學員一樣都係。佢哋學習嘅同時，我都係學習緊咯。係學習點樣去成為一個所謂稱職嘅老師啦。咁喺當中其實我都學到好多嘢。所以如果之後仲有機會嘅話咧，我都係想繼續去係啦喺呢方面睇下可唔可以再幫助到其他人咁樣。但係咧寫埋佢先，慢慢。但係咧有啲導師就好心話俾人聽，又俾人話侮辱啊嗰啲啦，會唔會呢樣嘢言語間你要小心咧？我覺得我都做翻自己咯，係啊，我又對住我啲學員又冇話特別需要去避忌啲乜，我覺得最緊要真心咯，係啊，即係別人去點樣剔自己嘅説話係控制唔到嘅，但係只要講嘅説話其實係真係為學員好咧，我相信最後大家係會知道咯。嘅嘢問下呢排有冇揾阿師貝啊？呢排比較少啊，大家都各有各忙，同埋因為我最近都即係完咗星獸節，其實係有少少 overlap 嘅，就係喺呢段時間我都準備緊一個音樂劇啦。咁啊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新嘗試嚟嘅。幾時做啊？12月應該，不過我唔知講唔講得嘅咧。總之12月做啦。即係咁點啊？你而家同阿蔡師貝係咪散咗啦？我哋不嬲都係一個好好嘅關係嘅，一直以嚟都係只係大家各有各忙啦呢段時間。咁你知啦，我呢半年都係忙緊星獸嘅嘢啦，即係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都少咗好多。咁但係我覺得係咯，最緊要係過程入邊，我相信係值得嘅，即係就算少咗自己。你哋嘅關係有冇降咗呢啊？咁都係咁咯。嚇，都係咁啊？仲係好好 keep 到。都好好啊，不嬲都係好，都係咁樣。一向好好。係一向都唔差。咁你哋點樣 keep 啊？點保鮮啊？咁我哋間中，其實我覺得去到呢個即係大家都成年人啦，或者大家咁嘅年紀咁樣，係特別喺呢個行業，真係唔需要話經常要去點樣去聯繫對方咯。即係喺對方需要嘅時候，可能你知道喺度就 OK 啦咁。即係咧，人就唔使成日聯繫啦，但係個心咧仲係聯繫一齊。我相信人與人之間關係應該係咁啦，不論係朋友又好，父母又好，係。但係你知唔知佢近排忙啲咩啊？佢最近好似拍電影啊嘛，係啊。你知唔知好似話傳佢同 TVB 約喎？呢個真係唔知喎，可能問翻佢本人會清楚啲。你點做朋友㗎？係咯，真係冇鬼用，要反省下先。傾下前途嘅嘢咩？咁大家會講前途、講理想嘅，咁但係你話去到合約呢啲咁私人嘅嘢就唔會話特別。即係互相都唔會特別去過問咯，係啊。即係私人嘢就未必講。係啊，即係除非有人提出，咁咪會俾下意見咯。咁但係唔會特別去八卦。佢冇揾你傾啊？冇。佢有冇揾你練歌啊？練歌？係啊，佢好似話12月會同阿嘉豪嗰啲去開熟。如果佢需要嘅話，梗係冇問題啦，係啊。你肯啊？係咪啊？做導師係咪？冇錯，而家係 OK 㗎。邊個嚟揾我問意見，係幫到手一定幫。
你可唔可以主動啲啊？點解啊打佢喂，我使唔使幫你補堂啊？咁邊有咁㗎？你有翻啲矜持得唔得？你好朋友嚟㗎嘛？而家佢咪有矜持咯，等你問哦，啊嘛咁樣啊，好啊，咁我娛樂星秀再睇下點咯。係咪放過去？OK，咁啊，梗係順便問下啦。咁有冇聽過佢唱歌啊？聽過，評價聽過。咁佢之前啊咩？佢之前都有啲演出啊、商演啊，都或者啲 annual dinner 都有唱過歌啊。係啊，咁我覺得最緊要係用心啦。係啊。好唔好聽啊？你好避開開喎。咩？好聽，好聽。幾多分啊？幾多分啊？值值幾多分啊？淨係佢個用心同投入都值滿分啦。係啊。分話唔使啊，歌藝呢唔使冇分話。唔使。歌藝有幾多分啊嚇？歌藝啊？歌藝我從來都冇資格評人哋嘅歌藝嘅喎，係啊，咁最緊要係佢行出嚟，大家中意睇又好，中意聽又好，enjoy 佢喺舞台上面嘅時間就已經夠。明白。咁你係咪佢嘅 fans 啊？嚇唱歌，你係咪佢嘅 fans 啊？我反而可能中意佢做戲多啲咯。